我哋切咗先好嘛？好。如果唔係咧，好麻好多。除非有啲特別嘢嗰啲啊，先至影㗎嘛。係啊。咁樣咧，我可以叫佢哋咧，有時準備嗰啲嘢嘛。呢個牛柳係咪？呢個牛柳幾多度啊？呢度？呢度半斤到。咁如果街市買嘅話，可以叫啲係啊 butcher 就去嗰啲斤先咯。冇咁樣啦，咁樣切一切佢。嗱咁啊輕輕你拍一拍佢，咁樣。嗱咁樣咧，等個刀背，拍一拍佢，我哋切粒咁樣。因為牛肉咧，有啲人驚佢咩識你咁樣，輕輕你拍一拍佢，落少少水啊，借埋落少少水啊。等佢出咗味先，少少糖，一匙羹仔糖，係少少鹽，鹽係少少得噶啦。嗱，呢度俾少美極，啲汁都係少少得啦。胡椒粉、黑椒少少，係啦，係啦。跟住咧，你俾埋啲薑水落去，落半個雞蛋度啦。半個雞蛋，唔使多，係。嗱啲粉咧，一湯匙度咯，生粉，嗱咁樣撈勻佢。你想好炸咧，呢啲薯仔粒咧，飛水，拖水。如果唔拖水炸咧，唔拖水炸會黑啲咯，係咪？嗱，落少鹽落去，係啊，跟住水滾落埋落去。因為個薯仔咧本身咧，你唔拖多水咧，佢有澱粉質噶嘛。如果屋企咧冇乜所謂嘅，你唔飛水都得嘅。啊，咁樣講，你要埋相又唔同啊嘛，係啦。嗱，咁啊拖水佢。喂，你都未介紹今日做咩？哦，係喎。轉頭。我頭先諗住準備好嘅時候同你拍一段。哦，得。唔係，冇問題。唔係，而家繼續啦，而家繼續咪得咯。你倒起佢一陣，我倒起佢咪得咯。唔係，我覺得而家今日做啲咩菜啊？今日介紹就係望住鏡頭，嚟。我講今日做啲咩菜啊？今日介紹咧就係咧蜜椒，唔係根薯，喂屌！喂，今日介紹咧就係咧根薯牛柳啦，啊咁樣啦，嗱新鮮啲牛柳啊咁樣，啊材料就蒜片。乾葱、彩椒粒，嗱薯仔粒，好 OK， 倒起佢依家，跟住呢隻鑊夠猛，俾啲油落去，唔係屋企咧要少啲油咯，啊嚟可以試下佢，你自己試下佢睇下嗱。嗱，如果咁樣都差唔多噶啦，咁樣佢浮起咗嘛，嗱或者擺個筷子落，啲筷子有泡嘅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咁咪得咯。冇經驗咧，你認為咧唔夠猛咧，咪再撈起佢，薯仔再撈起佢，再炸咯。好嗱，我哋而家慢慢落，係啦，唔使咁急嘅，嗱慢慢，係啦，啊慢慢落，咪費事咧彈得快嗰頭咧彈親隻手，係嘛咁咯，係啦。O.K. 可以少啲油啊，一半都夠啦，冇問題㗎。炸到咩情況啊？要炸到咩情況？佢有啲浮起咗水珠，呢個水珠咧水分咧冇咁犀利得㗎啦。依家啲薯仔咧炸到幾分鐘之後咧差唔多啦，嗰啲水珠咧即係呢個水珠個細咗，即係證明咧入邊咧冇咩水分㗎啦，開始嗱咁樣，但係開始咧浮起咗啦，咁樣啦。有少少我哋咧自己咧一酥醬野味啲嘅黑椒，一細匙羹仔呢個蜜糖白花蜜啊2湯匙到啦，俾少少蠔油一匙羹仔得噶啦啊，咁啊少少美極，咁啊啲汁少少，係啦冇錯啦，砂糖都係1湯匙，砂糖嘅目的咧等佢少少咧起少少沙咁樣啊。鹽嗰啲又唔使噶啦，鹽嗰啲可以俾少少都得嘅。如果你食嘢咪嗱，
你可以俾少少湯或者俾少少水都冇問題㗎。嚇，話明嗰啲金樹、黑椒、牛柳粒，攞少少白胡椒咯。咁就 OK 咯喎。嚇，我哋倒起咯。嗱呢個時候咧，嗱倒起啲油啦嚇，倒起啲油，跟住擺埋啲牛柳粒落去。嗱啲牛柳粒咧，你煎一煎佢。嗱，聽唔聽到？脆嗰部分係嘛？冇反轉，有咗佢煎到咧，煎到嗰啲金黃色。咁你只不過問題嚟講咧，即係你攤開佢，轉下佢。跟住咧，你想睇下佢咧有冇金黃係咪金黃色咧？你平喺你偷睇佢咪得咯？偷睇佢，咪搞掂咯。嗱，依家起咗焦啦嘛，咁你咪反過嚟啦，咁樣嗱，係啦，咁樣反過嚟，係啦，冇錯啊。嗱，你見到邊啲咧未反過嚟，咪自己再反佢啦。中途落少少鹽，炒勻佢。而家炒勻啦喎，嚇！隻牛柳冇太過熟，你熟就得㗎啦，嚇！將佢第一面煎嗰時咧，煎到佢焦焦地，咁樣咧咪有啲焦香嗰啲味道，嚇！咁就得㗎啦。OK， 倒起佢，嚇！落爆香啲蒜片先，跟住呢個見到佢咧有少少金黃色嘅，你就火就閂細佢。再逼格佢，嗱咁就差唔多啦嚇。一陣我哋爆開咗呢度先，跟住落埋啲係啦，攞埋啲嗰啲汁落去，推一推佢，即係全程開大火，係啦，依家有少少漿咁啦，係你見到有少少漿噶啦嚇，咁啊依家落埋啲薯仔落去，一起漿啊！咁啊兜勻佢，係啦，跟住落埋啲牛柳粒落去，係啊，好，咁啊 OK 啦，好，熄火。如果你認為咧唔夠色咧，你可以俾多少少頭抽落去嘅，即係老抽啊，俾少少葱花落去裝飾下，咁樣。又或者有芝麻嘅，你可以俾啲芝麻落都得，咁樣。今日咧黑椒金樹牛柳粒已經搞掂。即係如果你屋企咧中意深色啲嘅，你可以俾多少少老抽或者頭抽都得，又或者你想濕啲嘅，你可以俾多少少湯或者水都得。